邊好多朋友參加咗馬拉松啊，我諗住下年都去挑戰下自己。不過其中一個朋友佢跑步跑到膝頭痛啊，咁究竟點樣先可以唔痛呢？ David， 有咩原因會導致跑步跑到膝頭哥痛㗎？同埋普唔普遍㗎？膝頭哥痛好普遍嘅，尤其是係跑步嘅人啦。大致分幾類啦。第一個係退化性嘅病變啦，另外啲韌帶創傷啦，另外好常見就係啲前膝痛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個膝關節啦。咁呢個係一個膝頭哥關節啦。當我哋不停咁去活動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乜嘢啊？嗰個菠蘿蓋咧不停喺嗰個股骨嗰度去摩擦嘅。如果個壓力好大壓實佢嘅時候咧，我重複咁樣磨損咧，重複咁活動咧，跑者膝頭哥痛呢個情況會嚴重啲㗎。咁有邊啲人係會特別容易出現跑者膝呢？第一個咧就係膝頭哥嘅肌力不足，咁特別係嗰個股四頭肌內側個肌肉啦，因為呢個肌肉弱咗咧，佢唔能夠可以控制到個菠蘿蓋喺一個正常嘅軌跡活動。咁另外就係嗰個膝關節嘅軟組織唔平衡啦，尤其是係外側嘅軟組織啊，啲筋骨太緊啦。有一個好重要因素就係嗰個大髀肌肉、股四頭肌太繃緊啦，個柔韌度唔好啊。咁如果我哋個柔韌度唔夠咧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嗰個菠蘿蓋同埋嗰個股骨個壓力好大。咁另外一個有趣嘅致病嘅原因就係有時嗰啲盤骨闊啲嘅，尤其是女仔啦。佢因為嗰個力學線嘅問題咧，佢會令到嗰個菠蘿蓋咧偏移咗，亦都有機會產生呢個跑者膝嘅情況嘅。咁跑者膝係咪休息下就好㗎啦？嗱，如果佢真係休息下佢好翻咧，梗係固然好啦。但係大部分咧，佢有跑者膝嘅問題咧，佢有啲病因啊，咁所以慢慢咧嗰啲問題嘅原因即係出翻嚟咧，其實佢都係會痛翻嘅。有啲咩動作或者運動可以改善到㗎？同埋跑步之前會唔會有啲 tips 可以注意下咧？咁首先我哋講嗰個運動按摩先。頭先講過啦，我哋膝頭哥外側嘅肌肉咧，通常係繃緊得滯嘅喎。咁我哋可以做一個簡單嘅運動按摩啦，一日一次啫。咁大約係30秒到啦。咁我哋揾個拳頭咧，就放喺我哋嘅大髀外側近膝頭哥嘅位置。咁我哋咧慢慢攞個拳頭咧按壓放鬆我哋呢個位置，可能感覺到酸酸地喎，尤其是有痛症嘅朋友。咁其實呢個有效咧，可以將外側繃緊嘅嘢咧嘅筋膜咧放鬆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一個伸展嘅動作，就係伸展我哋嘅大髀四頭肌。我哋而家起身做下，咁咧就揾啲穩固嘅扶住啦。咁咧跟住拎起我哋一隻腳，跟住咧我哋將個髖關節向後拉。咁你感覺到咧個大髀嘅前方嘅肌肉咧會好扯嘅喎，可能嚇。咁持續大約15至20秒，時間夠啦就可以放翻鬆。咁呢個動作可以咧放鬆翻我哋嘅股四頭肌啦，咁令到個菠蘿蓋同埋股骨嘅壓力減低嘅。